今日就刷 M2A， 咁就超級進化夢想喺喺玩具站賣原價400蚊，喺黃亞東嘅。今日就係12月9號今日買嘅。係啦，喺嗰個廣東玩具站咧，仲有成10幾盒。拆包啦。我都唔知。咁我期望中呢張啦。同埋大家希望可以包裝係有寶可夢精靈嘅，即係唔係重新包過嘅。記得中文版先有寶可夢精靈㗎。你要唔要呢個盒㗎？包。咁啲人咧成日話係最尾第3包呢包先係有嘅。好，我嚟開嚟睇下先。咁或者頭嗰第三包，咁就抽出嚟啦，尾嗰3包同頭嗰3包，咁啊尾嗰個擺左邊。咁嚟睇下依紮係咪中保底啦？呢兩張係咪中保底？咁就知啦。好，咁啊第一包。教先啦，唔好意思啊。頑皮熊貓、舌吞蟲、蝦竹怪、大海電海燕 N 嘅塞希拉姆，駱駝姆嘅屬性閃。我睇下一張係正常 Yiki 啦，大亞斯。好，之後就衝浪手。咁呢啲就係之前出過嘅卡啦，咁而家會再被 print 翻嚟度嘅。OK，好，我哋開第2包嚟㗎。好，我睇下啦。小木靈，竹蘭嘅芝麻糊沙，多龍旗，合抱嘅無邊羊。就係一張閃卡古劍炮啦。我哋下一張係火箭咗嘅椰蛋樹嘅，又係屬性閃。好，我哋睇下一張啦。下一張 SL 嘅物品卡啊！SL 嘅物品卡，我哋一齊睇係咩嚟啊？係一個玻璃喇叭。咁我哋下一張有張 RR 嘅頭金雲雲，係啦。之後就係啲散卡啦。3包，多龍，金蛋就好多嚿嘅，太陽眼啱用啦。你 Lucario 嘅 Fighting 波啦。唉，中咗張 MA 啦，保底啊！哎呀，呢張真係麻嘅新金蛋嘅新卡啊，咁就中咗張 MA 啊，終於咁即係嗰個保底咧就唔係喺尾3個包。繼續開啦！呢張都有啲用嘅，超級摔角鷹人啦，普通卡。係今期嘅新卡啊！貓。希望中 SAR 啦，冇啊！中咗連空座嘅波閃啊！
好難出嘅，日本都炒，而家炒緊升價啦，呢張係好難出，係即係貴少少咯，係啊，因為唔係冇用係啲人嘈啊，繼續，希望有保底啦，正常。咦似喎，開下面先。似保底喎，嗱。係 SL，我覺得似係正常。係咪啊？好似係。似保底喎呢張。希望緊貴啦，唉！如果真係做，頭先嚟張肯我2A入先，再嚟張 R，後面仲有一張啊，好似。後面仲有一張，後面仲有一張，後面仲有一張。SL 嚟嘅。快龍啊！我記得後面嗰邊係藍色㗎，我肯定。快龍。陣間先開，陣間先開，陣間先開，唔好睇。你真係。擺住先啦。咁即係話保底唔係呢張就係一張，咁其實我哋今次嘅製造咧就係呢一張，就係一張 MA 就保底啦。咁其實 SL 就係一個爆盤嚟嘅。好啦，再嚟啦。呢個中文唔使。但係以我哋頭先睇嗰邊咧，嗰個 SL 咧就唔似緊貴㗎啦。呢張係夜魔靈咯，咁好多頁篇嘅。SL 嘅緊貴係綠色嘅。有啦，多龍嘅底啦，咁啊玩多龍 deck 嘅可以收呢張啦，都好多用，好多人多，好多人用嘅。索啦，嚟兩張場地冇特別啦。咁仲有2包，咁交俾你開埋。開埋啦，咁希望有。可能有 SAR 仲有 MUR 㗎啦，可能㗎嚇，唔清楚㗎。希望中完 SAR 再中 MUR，睇下有冇咁好彩啊！應該就冇㗎啦，有 SAR 就一盒就。好多呢啲咁嘅。哇！呢張靚啦，黑龍。咁同白龍咧就可以拼埋一個幅圖嘅，咁呢張。都係我哋想要嘅嘢咯喎，都幾靚。同埋呢張卡住啊，冇乜大細邊啊。係啊，蘇花都幾靚。呢張入呢個。中文版。係。超級雪妖女啦，咁啊，可以玩啦，新卡啦。好，咁我哋啲 AR 全部出晒㗎啦。其實咧，所有嘢都已經其實應該出晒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再睇一次，睇下仲有冇 MUR。用下魔牛嘅，唔知有咩用呢張。咁啊，倉響特別。咁啊，電氣球啦，新嘅。好，咁我哋最後一包，最後一次。好，睇下啦，何打 OK。讀黑龍粗。嫌低，咁我哋睇仲有一張嘅晶球靈球先係咩啦？睇嚟係水系喎，好似係水系喎，我哋睇睇咩嚟啊？係冰嘛？冇用呢張。好，我哋係超夢，仲有張超夢啊！我哋一齊睇嗰張爆盤係咩啦？手震啊！咁頭先開翻啦。頭先睇到好似下面咧，其實咧。就唔似係緊貴啦，因為係淺藍色嘅。最尾如果右上角係龍系嘅話，就代表一定係超級發型。我哋一齊睇右上角係咩係啦，仲有一張。咩樣啦？好，我哋睇一張咩嚟啦？係 SL 嗰邊，就係太晶屬性喎，係龍系啊，係超級快龍。但係有少少個上邊有少少傷呢個位，咁但係望落去有少少大細邊啦，右邊大啲，有啲大細邊，咁啊睇個底先，係咯，嚴重大細邊，咁就有啲可惜㗎呢張。咁其實 overall 都唔錯啦，希望你有爆盤，最爆咗張，算係比較好嘅 SAR 出嚟啦。好啦。
咁我哋今次就睇一睇今次開啲咩先開啲咩先？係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有嚟一啲精靈球 EX 啊，正常 EX 先。係啦，正常 EX 就包括火箭隊嘅超夢 EX。呢一紮啦，冇特別啊。咁就 MA 一盒一張噶啦，咁就超速萬萬魚王。咁就喇叭啦，就 AR 就係多龍啦，黑龍啦，多龍同同呢張埋夏目妖。波就通常係1、2、3、4、5、6張嘅。咁咁就抽到裂空座，抽裂空座啦，咁開心啦！呢張都少出嘅。咁今日開箱就係咁啦。咁收到張 SAR，咁都算係賺咗啦。都幾靚，我哋中意張。好，咁再見啦，拜拜。